係啊，我入到嚟就見到死人啦，咁啊即刻唔得志，咪走去打電話去報警咯。三哥，條屍喺裏邊啊！杜麗月，干 Sir， 死者係因為頸部嘅大動脈俾人用刀切開，大量失血致死嘅。初步估計死到有冇10個鐘頭到啦。咁即係大概今朝早嘅7點零8點鐘。兇手係左右，死者嘅刀傷係由喉嚨割向大動脈嗰邊。照刀傷嘅深淺度嚟睇，喉嚨呢邊係深過大動脈嗰邊，所以我敢斷定兇手係左右。死者叫鍾永才，52歲，係做放數。阿頭啊，呢度有個夾萬啊，有啲數簿嗰個全部都係啲舊數嚟㗎。阿頭啊，衣櫃裏邊發現啲女人底衫褲，仲有女人睡衣。我頭先問過隔離屋，死者個老婆死咗好耐，佢應該一個人住。係啊，我正話嚟到咧，就想幫阿中山執屋啦，點知又見佢瞓咗喺度啦。死者最近有冇同人結怨啊？冇啊，阿中山都唔中意同人來往嘅，有冇仇家我真係唔知啦。中山係咪做放數？唔知咯。咁除咗中山住喺呢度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住啊？冇啊，我次次嚟都見佢一支公，好似親戚朋友都冇噶啦。咁女朋友咧？我更加唔知啦，我正話嚟做咗鐘點幾個月嘅咋，我乜嘢都唔知㗎。死者係大耳窿，萬一行古惑嘅，應該有料到。大門有冇叫過？又知道夾萬有錢，我諗應該係熟人做。法醫話死者係今朝被殺嘅，晨早流落喺自己屋企俾人殺死，我諗都叫人揾到目擊證人。睇嚟呢頭啲風水都係麻麻嘅。今朝話上面死人，呢度無端撞車。嗰個叔叔一定好趕時間㗎，佢今日救咗我就擒擒聲走咗，我都仲未多謝佢。兇手離開死者屋企，行呢條路係最快離開呢一區。咁啱今朝7點零8點鐘發生個交通意外，我諗我哋可能揾到目擊證人。似唔似表哥啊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嗱，呢部電腦咧可以幫到你揾到你想見嘅人㗎。真係？係啊，聽你表哥講，你咪話想揾翻琴日救你嗰個叔叔嘅。係啊。嗱，你講俾我哋聽，叔叔有咩特徵嘅，我哋就可以揾到佢㗎啦。我好記得叔叔個樣好似。咁啊好啦。表哥你咁高。我哋首先由頭髮開始講起。嗰個叔叔咧啲髮型係點㗎？邊個最似啊？哦，短頭髮嘅。咁個面型咧？啊，尖尖地嘅。咁對眼咧？眼大定細嘅？記得。咁你記唔記得叔叔着咩色衫嘅？藍色。藍色嘅。咁仲有咧，叔叔有冇揸住一啲好似刀啊之類嗰啲咁咧？啊，輝仔，頭先你咪話藍色衫嘅，咁係藍色嘅褸啊，一個冷衫啊，一個恤衫嚟㗎。我好急，我想屙薯薯啊！我同你去啊！珊啊，你叫我帶輝仔嚟，到底係咩事先？實情係我哋懷疑輝仔琴日見個叔叔同一單兇殺案有關。唔係啊嘛？唔好同輝仔講，我驚嚇親佢。喂，冇電啊！揾個電話打俾你啊！等等啊，輝仔，大個仔啦，唔使哥哥陪你去廁所啦。咁咧，你一陣去廁所度等下哥哥，好冇？喂，點啊？單兇殺案有咩料爆啊？哇！做記者做到你咁都好巴閉啫，又係差館廁所嘅料。喂，有單劫我都幫你手做證人喎。嗱，我幫得你哋事，你都應該有翻啲好嘢益我啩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單 case 啊冇乜料可以爆俾你聽㗎啦。不過就好似話搲到個僆仔翻嚟認人。僆仔？就咪差啲俾車撞到一個啊！好似話救翻咗個男人同單 case 有關。咁即係可能係殺人兇手嘞喎。你自己講啊，我咩都冇講過。不過既然話都有可能啊，咩都有可能啦，係嘛？哦，輝仔，我哋再玩過嚇。嗱，你唔記得叔叔對眼係點唔緊要嘅喎。呢度咁多個鼻，邊個鼻最似叔叔啊？我好攰啊，都唔好玩嘅。輝仔乖，唔好扭計下。嗱，表哥咁錫你嘅，你都想幫表哥㗎。係咯，我哋一齊揾個叔叔出嚟啊，好唔好？其實除咗見到叔叔，仲有一個姨姨㗎。姨姨？即係仲有多個女人？
你哋究竟想揾叔叔定係姨姨啊？我哋兩個都想玩。係啦，嗱，你先拼咗叔叔個樣出嚟，跟住再拼埋姨個樣出嚟，好冇？我唔記得叔叔個樣啊。冇理由㗎，你頭先先至話記得。啊，輝姐，我哋揾咗個姨出嚟先啦。好啊。拜拜。阿母啊，用電腦畫公仔都唔好玩嘅，我以後都唔識啊。喂，係啦，得女人嗰幅嘅，男人嗰幅咧？喂，講話奇怪喎，你表弟明明好合作㗎，口口聲聲話認得嗰個男人，點解去完廁所之後翻嚟，乜都唔記得晒？我表弟記性好好，你睇佢做呢張拼圖嗰陣時，就知佢觀察力同埋記憶力都好強。佢話唔記得，只不過藉口，佢其實唔想講。點解啊？或者嗰個男人救過佢，佢唔使出面去救明恩人。冇理由啊！我哋都冇同條僆仔講過，話我揾個係疑犯。僆仔啊！死！我仲喺廁所霎眼可以見到個僆仔，佢可能聽到我講啲嘢啊！你講咩？冇啊！我正話同個記者講開，話我哋可能揾到個僆仔翻嚟做目擊證人啫嘛。唉，唔怪之係僆仔完廁所翻嚟之後態度變晒啦。你真係女士啊 ！Sorry 啊，頭。算啦，下次小心啲，尤其是對住傳媒講嘢更加要醒目，冇謂俾人亂作新聞。而家唯有睇下飛嗰邊刮唔刮到料，你都去做嘢。Yes sir。 Yes sir。知唔知阿鐘永才死咗啊？雞乸咁大隻字，盲嘅都知啦。我叫咗佢唔好擠咁多 cash 喺屋企㗎，不過佢唔聽我講啫嘛。你又知佢好多 cash 喺屋企？同佢收數收咗6、7年，咩我唔知啊。佢份人咧就最中意數銀紙嘅，有銀紙喺手咧佢就 happy 嘅。佢又唔中意去銀行喎，佢話隨時揦起手啊，都有錢借俾人啊嘛。你知唔知佢最近有咩仇口咁啊？佢好小心嘅，從來都唔中意同人有咩拗撬。佢啲債仔咧？佢好揀擇嘅，又唔中意借錢俾古惑仔，佢又驚收唔翻喎。佢啲客仔多數都係啲做生意啊，有正當職業嘅人，唉，都係啲衰爛賭嗰只嘅啫。講我又講啊，間唔中都有你哋啲阿 Sir 幫襯下㗎。總之一句講晒，我唔去搞人啊，已經偷笑啦。照計又冇乜理由有人搞翻佢轉頭㗎。除咗你之外，有咩人知道佢屋企夾萬有咁多錢？佢一條冷住，間唔中有個心上去執下屋。佢早輪同條骨妹住埋一齊，後尾話條女手腳唔乾淨，跟住又散咗。嗰條女個名叫做阿怡啊。呢間做咩？頭先嗰條友可能已經行出嚟，入去先。揾邊個啊？差人，你係咪李秀儀啊？我係同財叔住埋嗰一排，不過早輪散咗啦。幾時啊？咩幾時啫，阿 Sir？幾時住埋定幾時散啊？你唔中意答嘅可以唔使答嘅。阿 Sir 有大把時間，今晚問唔晒嘅，咪聽晚再嚟問過咯。我大半年前識佢嘅，咁骨場啲熟客仔嚟㗎，可能係我啲手勢正啩，咁我佢叫佢辭埋份工，淨係服侍佢一個咯。咁即係同居啦。切，你話佢包起我都得㗎？咁既然住埋一齊，你應該有佢屋企嘅鎖匙啦，係嘛？喂，阿 Sir，你咪懷疑我啊？你做咩事散啊？合則嚟，不合則去㗎咯。哼，我只係當做生意咋，我冇諗住同佢做人世嘅。係咩？唔係因為你手腳唔乾淨咩？喂，阿 Sir，你冇屈得就屈喎。你最後一次見阿鐘永才係幾時啊？搬走咗之後冇見過啦，2個月前啩。你琴日朝頭早7、8點喺度做咩？尋日收咗工之後，咪同班姊妹打通宵麻雀咯，打到天光，咪一齊去飲早茶。飲完早茶，你咪各自歸家瞓覺咯，嚇！姊妹？咩姊妹啊？骨場啲姊妹阿 Sir， 細玲啊、Fanny 啊、Wing 咁咯。點啫？使唔使俾埋個電話你，等你翻去 check 下？好啊，唔該晒。平日做嘢咁辛苦咧，阿 Sir 你哋應該多啲來幫襯下，鬆一鬆個人咧，做人冇咁燥嘅。嗱，
兩位阿 Sir 冇嘢問啊嘛，唔好阻住我休息啦。呢邊呢，好閒格唔送。頭先喺度走個男人，係咪你個 friend 嚟㗎？邊個？戴漁夫帽嗰個。我唔知喎，今日冇人問過我。係咁啦，唔送啦。問過死者街坊，冇人見過呢個女人。阿頭，特北妹嗰邊有冇料到？問過晒佢啲姊妹㗎啦，似乎真係堅料。嗰朝佢哋成班去飲早茶。咁即係又唔關佢事啊？未必，佢可能同人合謀，又或者俾條鎖匙兇手入去犯案都未定。冇錯，到目前為止，特骨妹同死者嘅關係最密切。但我覺得呢個李秀儀好似有嘢瞞住我哋咁。頭先我去佢屋企嘅時候，我見到個男人喺佢門口經過，我問佢識唔識，佢話唔識。但我問過晒個骨場嗰班姊妹，先知道原來個瘌痢頭嘅男朋友叫做林浩江。而我哋頭先見嗰個男人，佢就有瘌痢頭，我諗應該係佢。擘大眼講大話，肯定身有事啊！呢條線要跟落去。呢個就係車禍現場拼出嚟嗰個女人。唔係個特骨妹喎。阿頭，鑑證科喺你度。喺現場執到幾條頭髮，經化驗證實係患有禿頭斑，即係俗稱嘅瘌痢頭。死者冇生瘌痢嘅，啲頭髮好大可能兇手留低，兇手係個瘌痢頭。林浩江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差人。阿 Sir， 我嚟收咗佢咋？林浩江係咪住呢度啊？係啊，佢係唔喺度啊？阿 Sir 唔喺度嘅咩？唉，呢條友啊，臨交租嗰幾日咧神唔見人嘅。阿 Sir 佢犯咗法啦！唉，佢走咗佬，我實人收翻間屋。我哋仲揾緊佢。唉，租咗俾佢真係唔使恨啊！初初我以為執到寶啦，咁貴租佢都肯租喎。唉，點知搬咗嚟又唔肯交租，乜好唔掂嘅咩？梗係唔掂啦！中意開工，中意係攤頭，翻下唔翻下邊度夠使啫？唉，我嚟真追租啊！佢話認嗰個係佢大佬，又認嗰個佢係大佬，唔知係真定假嘅。咁佢做咩工啊？哦，佢做三行㗎。咁你知唔知點揾到佢啊？唉，知道我去揾佢啦。唔該晒。咁而家點啊，飛哥？跟晒啲地址同電話佢，我諗應該揾到。有冇咩事啊？差人。哦，阿 Sir 咩事咧？林浩江係咪喺度做嘢啊？我瘌痢仔係嘛？佢本應咧就要翻嚟呢度做嘢嘅，不過前日開始咧就唔見佢蒲頭啦。你肯定係前日？肯定前日。佢本應咧就要幫我收一批瓷磚嘅話，點知咧人影都唔見一隻喎，搞到踢晒腳，仲差啲冇貨交俾人添。呢條友真係冇嚟搭霎㗎，一贏咗馬咧就唔見人㗎啦，電話都冇一個㗎喎，好似唔想撈咁樣，又冇交代，我諗住炒鬼咗佢㗎啦。咁你知唔知佢平時同啲咩人來往多啊？有一個咧跟我遊友嘅叫阿康嘅，兩個周不時都行得好埋自浸下㗎。邊個阿康？我炒咗咯。又炒咗？係啊，瘌痢仔咧就爛賭，佢又鹹濕，俾啲師奶投訴啊，話佢偷女人底褲啊，咁留喺度冇意思啦，咪炒鬼咗佢咯。如果你真係想揾瘌痢仔咧，不妨揾呢個阿康啊，佢應該幾老死下㗎。點樣可以揾到佢啊？哦，我有佢電話。寫到。好啊。除咗呢個阿康，仲有咩人可以聯絡到佢啊？佢好似有個唐大佬㗎，開咗一間咩天香雞咁㗎。飛哥。咦，你係咪撞咗嗰招嗰個姨姨？輝仔走啦！輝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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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輝仔。殺你㗎？知啊。咁你認唔認得殺你嗰個係咩人啊？認得。Sorry, I can't speak Cantonese。小朋友啊，我喺嗰邊見到有隻狗仔受咗傷啊，但係我對狗毛有敏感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過去睇下？好啊。好啦。隻狗喺邊啊？喺前面紙箱後邊啫嘛。咁
冇嘅，你做乜？我唔係要狗仔，我要你條命仔啊！救命！你做乜嘢啊？喂，做乜嘢啊？俾你嚇死我啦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。輝仔啊，另外嗰個姨姨，你係咪記得係嗰朝早見過嗰個啊？係啊，我認得佢，不過佢講英文，跟住佢就琴聲走咗啦。咁頭先揸刀嚇你嗰個人咧，係咪嗰朝早救你個叔叔啊？唔會，嗰個叔叔咁好人，點會用刀吉我？嗰個黐線佬我都未見過嘅。咁你認唔認得佢個樣啊？認得。阿頭，拼圖輸咗。咁面善嘅？林浩光，究竟係林浩光點解要殺呢個僆仔？傳媒已經爆晒料話佢目擊證人，佢梗係殺人滅口啦。但輝仔嗰朝見嗰個唔係辣呢頭嚟㗎。咁或者佢唔想自己嘅身份曝光，所以咪出錢請辣呢頭喐手。我話佢兩個都可能係兇手。本來我哋冇證據懷疑佢，但命案當日輝仔面對面見過佢，而今日就有人對輝仔不利，由此推斷呢個男人係做咗虧心事，甚至乎係辣呢頭嘅同黨添。鑑證科嘅同事喺兇案現場嗰度揾一條辣呢嘅頭髮。林浩光今次係吟詩又唔得，我哋亦都唔排除有兩個兇手呢個可能性。咁個女人呢？阿輝就話案發嗰朝曾經見過佢，而正話遇襲之前咁啱又見翻佢。嗰個女人咧見到輝仔就掉頭走，都好有可疑。現階段我哋唔可以肯定呢個女人同兇案有關，不過佢應該見到嗰朝早救輝仔嗰個男人。既然輝仔幫唔到我哋拼個男人出嚟，佢應該幫到。最慘個女人係得個拼圖，咩料都冇，真係難搞。個男人仲衰，連拼圖都冇。而家睇嚟喺3條可疑嘅線索之中，只係得辣呢頭嗰條可以跟嘅啫。佢個堂大佬叫林浩天，阿飛見過佢，但冇乜料到。辣呢頭仲有個好朋友叫陳士康，阿仁同埋琪琪喺度報緊佢。會唔會呢個陳士康就係嗰個神秘男人啊？